哇！你哋點樣入去呢間屋㗎？吓？哥哥話咧間屋冇貓用，所以咧佢就自己用。你睇佢，唔知佢想點？唔係呢棵係貓樹嚟㗎嘛？阿波嗰時唔做咩啊？執雞喎喺度，你睇有冇雞碎啊？執雞啊！係咪阿波？阿波去執雞。有咳咳聲咁樣，唔啱身形嘅，長嗰啲咯佢，但係佢間塞入去，然後突個頭出嚟。我知啦，一定係提子放租俾你。喂，幾錢啊？喂，租埋俾我啊！咁啊2嚿水一個月啊，咁使間2嚿水租一尺咯。然後突個頭出嚟。落咗嚟啦！佢落咗嚟啦！佢就係咁樣上去噶，唔知佢點樣上去。哇！原來蜜瓜你住間2尺嘅屋就夠噶啦，係咪啊？吸！喂，參觀下你間屋先得唔得？呢間屋冇燈啊，使唔使裝翻燈啊？我哋睇下個房東喺邊度先。房東嚟收租啦！哇嗱，冚佢啊！提子話：分搶啊！幾時找埋條租金數啊？找租金數啊！冇錢啊？咁我下次再嚟收啦。我覺得呆晒。做咩想同觀眾講啊？冇啦嘛，拜拜，拜拜。